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健康大使杜大偉啊！嗱，我自己咧就好中意食芝麻嘅，亦都好中意食麻油，因為點解咧？香得嚟咧，仲好有益噶嘛！大家知唔知道麻油有咩好處，同埋芝麻有咩好處咧？嗱，我啊知好多嘅，有對頭髮好啦，對我哋腸胃好啦，又補腎啦，又防止腦退化啦，又可以滑腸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好處嘅。但係如果想吸收到芝麻嘅營養嘅話咧，除咗平時食麻油之外，但係麻油咧就比較偏油啊嘛。咁如果食芝麻嘅話，通常大家咧可能會平時食豬腸粉啦，有時會落好多芝麻啦。但係咁樣嘅話咧，個吸收量都唔夠嘅。咁點樣先可以吸收到又方便咧？嗱，我推介就係呢個芝麻寶推出嘅黑芝麻醬。嗱，佢好方便㗎，一罌裏邊開出嚟，成罌100%黑芝麻嘅營養喺裏邊，仲要無添加、冇人造色素、冇防腐劑添。同埋咁點食咧？佢好多方法㗎喎。嗱，如果你想飲嘅話咧，好簡單。溝暖水啦，或者溝蜜糖水啦，溝牛奶啦，溝鮮奶啦，溝豆漿乜都得嘅。咁如果你話唔想飲咁單調喎，食嘢咧都可以喎。譬如有時食下撈麵啦，可以當個撈麵醬啦；食沙律亦都可以當沙律醬啦。又可以平時攞嚟搽麵包啦，亦都可以攞嚟咧。我試過咧食雪糕嗱，其實大家有冇試過食芝麻味嘅雪糕啊？芝麻味雪糕加埋呢個黑芝麻醬咧，好好食嘅喎，所以其實好容易方便就可以吸收到芝麻嘅營養之外，仲好多唔同嘅食法同埋飲法添，所以呢一個芝麻寶嘅黑芝麻醬絕對值得推介俾你哋㗎，而亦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芝麻寶嘅攤位 H14 睇下其他唔同嘅產品㗎喎，到時見啦！